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Dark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係一個非常之簡單，但係大家應該咧未聽過或者未食過一個法式甜品，叫做 Floating Island。咁佢嘅法文名咧就係 Île flottante。Thank you Google。呢一個甜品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就係我當年讀南大咧第一個要學嘅甜品菜式啊。咁咧可想而知咧，你知道咧佢係有幾簡單，但係同時間咧佢係有幾咁重要啊。因為咧，如果連呢個甜品都整唔好咧，更加 advanced 嘅甜品咧就真係會 handle 唔到噶啦。仲有喺幾個禮拜之前咧，就同其他嘅 YouTuber 一齊拍片啦，咁就教佢哋整呢個嘅 Floating Island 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嗰個係一個遊戲性質多少少啦，咁所以咧就冇真係講到嗰啲 steps 咧好 detail。但係佢哋嘅有啲 fans 咧就話：喂，可唔可以拍翻條教學片咧 show 翻俾我哋睇，點樣可以好認真做翻呢個甜品咧？咁所以咧找數真漢子啊，咁就決定咧今日咧 show 俾大家睇點整呢個法式甜品呢個 Floating Island 啊！話明呢個咧係南大第一堂甜品班咧要學嘅一個菜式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將呢個咧分為最基礎嘅兩大部分。第一個咧就係一個 meringue， 一個蛋白啦。咁其實打蛋白好重要，因為你做梳芙梨啊，做好多唔同嘅蛋糕咧，其實都需要打到一個好嘅蛋白一個 meringue 出嚟。而第二 part 咧就係一個 crème anglaise， 一個 custard sauce， 呢個吉士醬啦。咁呢個又係好重要，因為有呢個 base 你先可以整到可能係 pastry cream 啊，甚至整雪糕啊，整好多唔同嘅甜品咧，都係由呢個吉士醬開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開始咧做咗嗰個打蛋白，做咗個 meringue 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啲蛋白倒入一隻 mixing bowl 入面，落大概咧1/4預留咗嚟整個 meringue 嗰個蛋白嘅糖，咁即是大概20個 gram 到啦。咁打佢大概30秒左右咧，起少少泡先。因為咁樣咧，比起你一次過加晒所有糖落去咧，係會易打起個蛋白好多噶。之後放埋剩低個60 gram 糖繼續打。咁頭先咧有講到咧，呢個 Floating Island 係南大甜品嘅第一課，咁當時咧就一定要用手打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屋企有嗰啲電動打蛋器咧 ，feel free 去用佢都得嘅。咁但係講真，用手打都唔係真係打咁耐嘅啫，都係幾分鐘搞掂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就係想喺度示範俾大家睇啊，我用手打都做到呢個甜品啊。咁變咗大家咧就冇藉口話喺屋企整唔到啦。咁仲唔快啲 share 呢條片俾你男朋友女朋友睇，叫佢哋整俾你食。打到咁樣咧 firm peak 就 OK 噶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將啲奶倒入一隻平底鑊入面，加50 gram 嘅糖落去，慢慢咧煮熱煲滾佢。差啲唔記得咗要落埋呢個雲呢拿精油落去添。當啲奶滾起之後，就可以轉翻做中細火，然後就準備2隻湯羹，咁就可以將頭先嗰啲 meringue 即係打起嘅蛋白咧，整成 quenelle 嘅形狀，咁即係好似一個長身嘅鵝蛋形咁樣啊。咁其實就唔使太貪心啊，因為多得滯咧，其實你都刮唔到咧，就會必晒出嚟噶啦。咁所以咧夠就 OK 噶啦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你刮咗1-2下，覺得佢唔係好夠豐滿，唔係好夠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加翻多少少蛋白落去繼續刮噶啦。然後就可以用一支羹咧，由外到內貼住另一支羹咧，向住自己咁樣刮。個目標咧就係可以平均地咧整到佢有3面嘅。咁 to be honest， 你屋企嗰支羹嘅大細啊，個弧度咧都會影響成品嘅賣相噶。咁好似我屋企呢支羹咧就比較平，唔算好有弧度啊。咁所以整出嚟咧都比較長身，唔夠拱，唔夠一個蛋形啊。咁同埋啲邊咧，你都見比較 sharp 啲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喺屋企整出嚟嗰個樣咧，同我呢個未必會100% 一樣。咁當你刮到一個滿意嘅形狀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另一支羹咧，飲水咧，刮最後嘅一下啦。咁等嗰個 meringue 咧唔會黐得隻羹太實咧，你就可以放入去頭先嗰啲奶裏面咧，慢慢煮噶啦。好啦，等我再近鏡慢鏡俾大家睇一睇點樣整個 quenelle 先。煮咗3至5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撈翻佢出嚟，放涼之後咧就可以 keep 喺雪櫃先。之後就可以將頭先用嚟煮 meringue 嗰啲奶咧，過隔西隔走嗰啲蛋白碎先，咁可以直接咧隔落另一隻鑊嗰度噶。咁頭先500 gram 嘅奶咧煮完出嚟就剩翻300幾 gram 啦，咁我哋咧再筆走啲先，淨係要250 gram 咧，其實就夠噶啦。之後就喺一隻 mixing bowl 入邊咧放埋嗰啲蛋黃，20 gram 嘅砂糖。發打30秒左右，令到佢變成淡黃色先。
同時間咧就可以煲翻熱嗰啲奶。咁當啲奶滾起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咧倒翻落個蛋黃嗰度啦。咁但係記住一邊攪一邊倒，唔係你啲蛋黃就會即刻熟晒噶啦。再將嗰個蛋奶 mix 咧回鑊，開一個中細火咧，慢慢煮到佢稍為結身。咁一邊咧就貼住個鑊底一路攪佢。記住千祈唔好大火，唔好將呢個咧蛋奶 mix 咧煮到超過83度啊，否則咧你就會整咗一個有甜味嘅炒蛋出嚟噶啦。咁當你咧煮咗一陣之後咧，你開始攪下嘅時候咧，見到啊嗰個鑊底咧可以留咗半秒嘅痕跡喺度啊，甚至你拎支棍咧用隻手指一劃，佢可以咧 hold 到一條軌跡喺度咧，咁呢個 crème anglaise 咧其實就 ready 噶啦。為咗嗰個製成品更加好啊，我哋會將佢再過多一次隔篩啊，隔咗嗰啲咧有機會你可能咧煮熟咗嗰啲蛋粒喺裏面啦。然後即刻準備一個 ice bath 俾佢嚇，冷凍一下佢先，令到佢個餘溫咧唔會繼續將自己咧變得越嚟越結身啊。咁同埋因為係食物安全嘅問題啦，咁甚至咧佢降咗溫之後咧，你可以再放入雪櫃嗰度等聽日先用都 OK 噶。最後我哋貼住面咁樣放翻張保鮮紙喺表面啊，因為咧你知熱嘅奶凍咗之後咧，表面就有層膜噶啦。咁我哋咧係唔想有啲咁嘅事發生噶。之後就整嗰個焦糖裝飾啦，咁就唔使一對嘅，一隻就夠噶啦。咁如果你嗰個咧冇咁大冇咁圓嘅話咧，咁就求其喺屋企咧揾一隻差唔多大細嘅咧就可以繼續跟住我做噶啦。咁首先喺上面搽少少油先。咁我哋咧落大概60 gram 嘅砂糖咧落一隻細煲裏面咧，用一個中大火咧煮個焦糖先。一開始咧就可以俾啲耐性等下噶，唔使係咁樣攪佢噶。當啲糖開始慢慢溶咧，有啲金黃色咧，你就可以攪下去，等嗰啲糖咧均勻地受熱啊，慢慢煮成一個焦糖出嚟噶。因為焦糖嘅熱力咧係可以繼續持續將自己煮到更加焦，咁所以唔好煮太耐啦。所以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咧，將佢滗起拎高倒翻落去咧 ，keep 住呢個動作咧，就可以將佢降溫。又或者準備一塊濕布喺旁邊咧，掂一掂個鑊底咧，都可以咧令到佢降溫嘅。咁你可以試下呢個 caramel 係 ready 未嘅？咁如果佢仲係滴滴仔斷斷續續，唔可以畫到一條線出嚟咧，就代表佢太熱啦，咁要等多一陣。去到好似咁樣咧，你可以咧來來回回畫一條唔斷嘅線咧，就代表你嘅焦糖咧係 ready to go 噶啦。然後你就可以咧不斷喺嗰個模或者個碗上面咧，用唔同嘅角度咧揈你嗰啲焦糖上去啊。如果整下你個焦糖咧結得滯嘅話咧，你可以開翻一個中細火咧，興熱佢10零20秒，等佢流質翻少少咧，就可以繼續整噶啦。完成之後，你就可以等2-3分鐘，等佢 cool down 咧，就可以將成個罩咧騰翻出嚟噶啦。去到呢度咧，我哋已經準備好所有嘢咧，可以將呢個 floating iron 砌埋一齊啦。咁恭喜晒你哋啦，你哋已經可以做到一個藍帶嘅初級甜品啦。係咪應該俾啲掌聲自己咧？咁如果咧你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，希望你可以支持一下，撳 subscribe， 撳埋 like 啦。咁有咩問題關於呢個甜品又好，其他嘢都好咧，寫 comment section 嗰度，我會盡快覆返你哋。咁等我而家咧砌埋呢個 floating iron 俾你哋睇先。